病人嘅不滿係高過正常人好多㗎。我哋通常都係不滿間屋太細，工作太多，時間太長，薪水太低。但當你得到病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你之前嘅不滿係可有可無嘅。女人呢，就通常都會話：呢間屋之前全部人都要靠我一啲嘢，無論係煮飯叫佢起身，叫佢做功課，叫佢小心身體，甚至乎到幫佢睇住啲錢。你有好多角色㗎，突然間有呢個病，覺得自己冇用，日瞓夜瞓，你冇氣叫呢啲人㗎啦，連買餸都要叫人幫。突然間覺得自己可有可無，呢種係不滿同焦慮嘅感覺。究竟我存在有咩意義呢？呢個針對唔再係出邊嘅人，係我哋自己啊！對住塊鏡，好唔中意自己嘅樣，第日仲會瘦㗎。打針之後塊面黑埋添，哇！好多不滿。如果你今日聽到呢啲，你真係會感謝神。你生活上嘅不滿，如果拍埋呢啲病人呢度，爭天共地咋。人哋嗰啲不滿係佢成個人㗎，所以你今日坐喺呢度，你要改變佢，你探佢啊嘛。你覺唔覺得冇病嘅事，好少要求自己有用嘅喎？到一個人病咗，佢自有要求，係病人提醒咗我哋嘅每一日都好矜貴㗎。病人係唔中意 hea 㗎，佢唔想每日天光等到天黑咁過㗎，佢好想揾到自己嘅作用，好想揾啲嘢嚟做㗎。最後多謝你俾我探訪，俾我認識咗生命。